從前有兩個學生，因為喺網絡上發佈危害國家嘅言論，約埋班同學冇地方等。記得帶齊嘢，今次一定要搞掂，有咁亂得咁亂。第二日佢哋就俾人拉咗。吓，咁就完咗噶啦？佢哋犯咗國安法，俾人拉咗條片咪完咯。但係我哋唔係要拍一條宣傳國安法嘅片咩？呢條片好似就係講點樣將啲人治罪咁喎。國安法唔係攞嚟保障我哋嘅社會，守護我哋嘅社區咩？咁你哋有咩諗法啊？咁我就覺得應該係咁。香港國安法帶來希望，守護着我哋美好家園，手牽着手，心連着心。好似唔係好啱音喎。係咯。我尋晚用 AI 作嘅喎，冇咩？唉，你哋都係等我嚟啦。香港國安法不經不覺已經實施咗5年啦，佢保障咗我哋嘅生活，可以安心咁使用網絡嚟學習，唔會再有危害社會嘅活動。我同同學都可以放心去玩啦。我同屋企人都可以喺一個團結同埋安全嘅地方生活。多謝你守護住我哋啊！